國嘅第一杯咖啡竟然誕生喺澳門。你唔好吹得就吹喎。根本上有晒證據㗎，唔信你自己去睇下。今日介紹10間澳門隱世咖啡美食，搞他！我哋隨機試下佢哋其中一間，睇下咩實力先。就試呢間。呢把咖啡得唔得㗎？佢冇亂噏24喎，係咪咁讀㗎？我試下呢個其他地方都試唔到嘅醒目咖啡。醒目咖啡有幾醒目啊？飲咗之後。咩叫醒目啊？人哋叫聖木啊！你做咩匿喺科學館心形樹底下邊飲咖啡啊？我驚俾老細聽到我哋講佢杯咖啡嘅壞話啊嘛。佢真係有煙燻味，而且佢冇齋啡嗰種苦澀味喎。我覺得呢杯咖啡連平時唔中意飲咖啡人都中意飲佢。買杯咖啡仲可以免費抽獎添。你試下睇下抽唔抽到大獎，俾啲速度感啦。佢仲有咖啡杯抽啊！我抽中個冰箱添，不過算啦，反正唔使錢，我原諒你啦。佢係星期一休息嘅，晏晝4點鐘到夜晚9點鐘先開，記得睇住時間嚟啦。呢度真係好多唔同嘅咖啡選擇，如果你都中意咖啡嘅話，一定要過嚟呢個非常澳門咖啡節，8月27號就完㗎啦。